Hello，今日嚟到 Fusion 嘅第3集啦，我就係今年 Starburst 嘅隊長，而喺今日呢條片就會同大家講下喺 FTC 入邊點樣可以用到 3D print，首先同大家講下有啲乜嘢 consideration 啦。咁首先就會係 tolerance 嘅，咁其實 tolerance 係乜嘢呢？就係我哋會喺 Fusion 度畫咗一嚿嘢，明明係寫住佢係當30cm 咁樣啦，咁但係 print 完出嚟呢，因為嗰個 filament 都有厚度噶嘛，咁同埋都會有 error 嘅原因，咁所以就會通常變咗可能30點幾啊，咁所以喺我哋 model 一樣嘢嘅時候，我哋就要預測到呢件事會發生啦，咁就根據呢個去做一啲 adjustments 咁嘅。點樣去估佢嗰個 tolerance 要幾多呢？就通常係咁嘅兩個情況啦，係你要諗你嗰個 part，你寧願佢細咗定係大咗？咁即係點樣啊？咁其實就係有啲 part 可能係要細啲，因為佢要 fit 落一啲嘢度啦，咁所以佢寧願細咗都好過你大，因為你大又要磨啦，但係你磨又未必會磨得 uniform 咁樣嘅。咁但係呢，有啲咩情況就係你寧願佢大咗都好過細咗呢，就會係窿啦，尤其是即係螺絲窿啊呢啲嘢啦。咁 tolerance 嗰個實際嗰個數呢，我就會自己習慣就用0.1到0.2mm 咁樣啦，咁通常都會 work 嘅。咁而家可以俾個實際例子大家睇啦，就係呢個之前我手頭上有嘅，就係一個我哋之前整一啲碌嘅一個 mode 嚟嘅。咁呢個碌咧就係去做 transfer， 就係將個波去轉送到去 shooter 嗰個位置啦。所以我哋就需要呢個碌可以捉得住嗰個波，捉得實啦。咁所以喺呢個冇嘅情況咧，我就會寧願佢大咗好過細咗。咁所以我個 tolerance 就會變咗係我實際想要嗰個數啦，就加0.2mm 咁樣咯。咁就變咗佢呢個可以裝到啲膠嗰個位咧，就唔會細咗啦。咁而做出嚟個碌咧，都會係一定係夠大去捉住嗰個波。即係第二樣嘢 consider 嘅嘢咧，就會係嗰個 infill。咁 infill 其實就係你個 3D print 入邊有幾實針啦。咁其實 3D print 基本上我哋平時打印嘅嘢可能會係12到15% 嘅一個 infill 嚟嘅。咁但係喺 FTC 入邊，其實如果唔會點樣撞到即係一啲比較 structural 嘅一嚿嘢咧，我哋都會係15到20度啦咁樣。咁但係如果係一啲話即係wheel guard， 即係會包住個碌，保護個碌或者係外圍嘅一啲嘢，即係有機會有碰撞嘅咧，咁我就會自己習慣可能50% infill 咁樣，咁都好夠噶啦。咁可能呢個時候你會問啦，係咪越高 infill 就越冇蝕底咧？因為咁一定唔會爛啊嘛。喺 FTC 入邊咧，好多時我哋會想試好多唔同嘅 version of 一啲 3D print 啦，好多時候我哋都要即係 print 咗同埋 model 咗幾次，咁嗰個件先會 work。咁所以想縮短你嗰個等嗰個時間咧，咁其實你 infill 低嘅話，你係會可以慳好多時間，咁就可以試多啲 version。咁其實我有時自己都會可能試一個 version 嘅時候啦，就 print 低啲 infill 先，咁希望可以快啲試到。尤其是真係唔係幾 short 嗰啲 parts，咁之後肯定咗啦。print spare parts 就或者係真正比賽嗰嚿嘢咧，就會去提升翻嗰個 infill 去到一個適合嘅 percentage。咁而家就講下大概實際上個 workflow 會係點樣啦。而家 example 就係我哋做一個 guard 住個 wheel 嘅一嚿嘢啦，就包住個碌。首先我哋就要度咗其實我哋嗰嚿嘢需要幾大啦。咁通常就會係攞住一個caliper 或者係一個拉尺咁樣去度你本身隻 robot 實體嘅碌啦，喺網嗰度 download 翻你嗰個碌實際上去嘅 3D model 去擺翻落去度啦。當你畫你嗰個 wheel guard 嘅時候，咁你跟住畫就一定冇錯，因為係1:1噶嘛個比例，之前都講過。我哋度咗知道要幾大之後呢，咁我哋就可以開始 plan 個 geometry 啦。咁 geometry 上次嘅之前條片都講過噶啦，就係都係由 2D 諗翻去 3D 啦。咁 wheel guard 呢樣嘢就唔會好難畫，因為都係即係 imagine 到個碌啦。咁其實包住佢都係一個 L 字咁嘅物體啊，即係咁樣啦。畫完之後呢，我哋都要諗點樣去裝上去。咁就千祈唔好畫完跟住就話諗住之後先算啦。咁因為其實雖然 TC 嚟講大部分時間都係扭螺絲上去會係最穩陣嘅，就唔會就咁係即係卡住喺一個位度啦。最好係我哋畫嘅時候就會畫埋嗰個諗住點樣裝，咁就喺適當嘅位置加翻啲螺絲窿落去。咁就記住每一個平面啦，
唔好淨係一個 point 有兩個固定嘅位置咧，咁你嚿嘢先會裝得實嘅。今日咧就會縮細翻個人啦，咁就同大家講下喺 Fusion 入邊有啲乜嘢要注意啦，especially 係 for 呢啲針對住呢啲 3D print 出嚟嘅件。咁呢度就係我之前一個 shooter 嘅一個 version 啦，咁就係舊版本嚟嘅。咁你見到好似好複雜咁樣，好多層。不過本身就係諗咗，其實將佢拆開 2D 嘅話，咁會係咩樣咧？咁其實就係一塊塊咁嘅呢一個咁嘅形狀啦，咁就疊加出嚟嘅一嚿嘢。咁所以當你 plan 好咗，其實你需要幾多塊啊，而每一塊係咩樣嘅話咧，咁都唔係特別難畫。咁好緊要嘅一個位咧，就係你要 check unit。咁點樣 check？其實你畫嘅時候應該就會就咁係打落去，所以小心嘅話就唔會打錯。咁但係如果想 double confirm 嘅話咧，就例如呢度咁樣啦，當呢條邊咁樣撳住咧，你見到佢 highlight 咗藍色，咁真係已經 select 咗㗎。咁就可以睇翻下咧呢一個位置。咁其實就見到佢嗰個長度咧係40mm 咁樣，咁就係4cm 啦。咁所以呢個就記住要 double check 咗先好 print。咁而頭先啱啱講過嘅咧，就係話可以 import 翻你嗰個件，即係頭先就係碌啦。咁而家 shooter 咁，所以就會係一啲摩打啊，或者係 flywheel 呢啲咁嘅 component。咁就都係就 download 翻你嗰一款啦。咁就都可以 import 翻落去呢度。咁可以模擬一次 assemble 咗佢，咁就確保你嘅位置所有嘢都係預啱。即係例如想 check 會唔會係個 compression 係點樣樣啊？咁就可以塞個波落去睇下，其實嗰個去睇下個情況啦。跟住當你覺得 ready to print 嘅時候咧，就我會建議開翻即係 make 一個 copy of 呢一個 file 啦。咁跟住就可以拎走翻呢一啲你 import 落去嘅嘢，咁就方便你去 print。咁其實咧，如果你唔想開到個 file 咧，都可以直接喺呢度 hide 晒呢啲你 import 落去嘅嘢啦，咁就淨係留翻你想 print 出嚟嘅。咁但係我會習慣 make a copy 咧，原因就係因為我會一個係 for print 啦，一個係 for as 一個 3D model 咁樣睇。咁之後你 print 咗出嚟砌嘅話，都可以跟住砌啦，同埋都可以用嚟擺喺 notebook 啊，或者俾人睇。咁等你啲 teammate 都可以即係 get 到其實你嚿嘢 print 完出嚟係諗住點樣砌。咁而 for 呢一個咧，我都會係有個係 for print 嘅 file 啦。咁就喺呢度，咁你見到就係第一係拆開晒件咁樣啦，咁就都係方便你到時擺落嗰個 3D printer 嗰度。咁而且咧就係冇晒你啱先見到嗰啲 motor 啊，嗰啲 flywheel 唔係諗住 print 出嚟嘅嘢。撳呢度 Fusion file 啦 ，export， 跟住再揀翻呢個 file type 咧。如果啲 3D print 嘅話，就會係 STL 啦。咁之後你咁樣撳 export 就 OK 㗎啦。咁但係可能我而家玩下有個 part 爛咗喎，我想淨係 print 個 part， 咁可以點咧？咁其實就唔需要咁樣 delete 嘅，因為你見到呢度都好多 part 啦，咁 delete 都好麻煩。咁所以你就可以就咁撳住，即係我當我需要呢一塊板，需要多一塊，咁可以點咧？就係撳住呢度啦。咁你見到呢度 highlight 咗 bodies，咁即係你嚿嘢喺呢一個位置。咁當你 identify 咗，咁又係39喎，咁就可以咁樣 hide 晒其他嘢啦。hide 晒其他嘢啦，咁 hide 完之後剩翻呢個。咁而家呢個時候我哋再撳 file 啦 export， 咁做翻啱啱頭先嘅步驟啦。咁之後你 export 出嚟嘅 file 就會淨係得呢一塊喺入邊㗎啦。咁關於 3D print 需要注意到嘅都大概喺呢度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